beat. Colors swirl beneath my feet. Pastel dreams on paper lay. Give it all, take joy today. This is me, I am Pingo. Hello，大家好，我係 Pingo。Hello，大家好，我係棉花糖姨姨。好歡迎各位咧嚟參加我哋78堂嘅繪本成和諧粉彩課喎。唔知今個月咧棉花糖姨姨又為我哋分享啲咩故事咧？Pingo姐姐啊，你覺唔覺得我哋講繪本咧喺繪本裡面咧認識咗好多唔同嘅動物啊？係啊，我好似睇繪本咧識咗好多唔同嘅動物名啊。你有冇一種動物你覺得最特別嘅？最特別啊！我有印象咧就係白鼻心，之前咧分享嘅故事有提過嘅。咁我今日咧又介紹你認識一種動物咯喎。佢咧就叫做河狸喎。咁咧原來河狸咧佢係俾人講咧就係話佢係自然界嘅水壩工程師喎。哇，好叻啊！點解啊？因為咧佢哋咧係好中意咬嗰啲樹木啊、樹枝啊。咁咧然之後咧就將呢啲咁嘅木咧就整成一啲咁嘅水壩喎。咁佢哋建立咗呢啲咁嘅一啲嘅濕地咧，原來係可以幫助到好多嗰啲生物咧喺嗰度咧一個好好嘅居住環境嘅。好好喎。咁但係咧，因為佢哋嗰啲皮毛咧好珍貴嘅喎。以前咧啲人就好中意獵殺佢哋，愛嚟做皮草喎。但係好在咧，而家咧開始好多環保嘅關係咧，啲人咧亦都咧冇咁獵殺佢哋咁嚴重啦。同埋因為佢哋已經成為咧1級嘅保護動物嚟㗎啦。咁我今日咧亦都咧就揀咗一本書喎，就係同河狸有關嘅，就叫做最忙碌嘅河狸。咁我哋不如睇下呢一隻河狸點樣忙碌法咯喎。好啊。我今日咧同大家講嘅繪本咧叫做《最忙碌的河狸》。咁咧呢本書個作者咧叫做路弗雷澤。佢咧好中意書嘅喎，佢中意書嘅形狀啦，書嘅感覺啦，甚至咧佢中意書嘅味道喎，所以咧佢中意咧攞起本書嚟聞嘅。佢係一個咧英國人嚟嘅，而畫圖嘅咧亦都係一個英國人，佢叫做海特辛德利，佢係一個童書插畫家，而翻譯咧就係台灣人啦，叫做黃又清。大家睇下，哇！我哋嘅封面，你哋見到乜嘢動物啊？河狸。係啦，就係河狸啦。哇！呢一隻河狸，佢喺度做緊乜嘢啊？睇書。似乎佢係一個好中意睇書，好中意咧研究嘢、識學問嘅人喎，嘅動物喎。但係你睇下，正常嘅河狸佢哋做乜嘢呢？佢哋原來咧中意喺森林裏面不停咁攞住啲樹枝啊、啲樹木咧，係咁咬啊咬啊、啃啊啃啊、嚼咁樣樣嘅喎。但係你哋發唔發覺有一隻河狸佢冇喺度咬樹木喎，佢喺度做緊乜嘢啊？佢想起屋啊！冇錯啦，佢似乎咧拎住一幅好似屋仔嘅圖喎，然之後咧佢身邊又有好多啲工具喎。佢就係我哋今次呢個故事嘅主角啊。佢咧喺度轉啊轉啊，鋸啊鋸啊咁喺度唔知做乜咧。佢個名咧就叫做洛拉啊。佢當然咧都會好似其他嗰啲河狸一樣，都會咬啲樹枝啊，同埋啃啊啃啊、嚼啊嚼啊嗰啲木。但係佢最多做嘅嘢咧，就係佢成日都會諗嘢嘅喎。佢會咧成日都設計呢樣設計嗰樣。你睇下，
佢有好多設計咗嘅圖喎，係一啲咧樹屋嘅圖啊。佢仲有一個工具箱啊。佢成日咧就喺度用佢嗰啲咁嘅工具，可以做啲乜嘢呢？喺邊度整好呢？點樣做係會更加好呢？因為佢好中意咧發明同埋咧製造一啲嘢出嚟嘅喎。你睇下，佢今日咧就喺度喺棵樹嘅上面喺度鋸啊，喺度鑿啊。呢啲嘢係其他啲河狸都唔會做嘅，似乎我哋睇到呢，佢想喺樹上面呢整一間樹屋喎。但係喺下面地上面同埋河裡面嗰啲河狸就話啦：你鋸夠未啊？成日都咁樣喺度鋸嘢，你真係好煩啊！你應該好似我哋咁啊嘛，喺河裡面嗰度照啊，咬啊，咁樣食嗰啲木頭先啱噶嘛。你都唔係做我哋河狸應該做嘅嘢嘅。但係阿洛拉就話啦：我雖然呢就唔同你哋一樣，成日呢都喺度咬啊，照嗰啲木，但係我都有一啲嘢好想做嘅喎。只不過我用我自己嘅方法做下其他嘢啫。你睇下佢吊住自己呢喺棵樹嗰度喎。但係因為呢其他啲河狸呢不停咁話：你咁樣做係唔啱㗎，河狸唔應該成日做啲咁樣又鋸又揼又鑿嘅嘢㗎嘛。講得多，令到阿洛拉呢都開始有啲個心唔舒服喎。佢喺度諗：係咪我真係唔啱呢？我係咪真係唔應該繼續咁樣呢？我唔再發明嘢係咪啱㗎？好煩啊！冇辦法啦，我不如呢去揾爺爺，叫爺爺俾啲意見我啦。於是阿洛拉呢就去到揾爺爺咯喎。爺爺呢見到阿洛拉就話咯：洛拉，你應該呢唔好停止用你嘅方法去睇呢個世界，你應該繼續呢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只要呢每一日都快快樂樂咁，做你自己覺得可以做到嘅嘢，行你自己河狸嘅路，咁就得㗎啦。唔好俾其他人嘅説話影響你啊！阿洛拉聽完呢爺爺講嘅説話之後，當堂呢開心咗好多咯喎。當佢正想返屋企嘅時候，滴答滴答，咦？一滴一滴嘅雨呢啱啱落緊落嚟啊，開始呢越落越大啦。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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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落越大啊！啲雨水呢落到河嗰度，洛拉呢開始又出現佢平時嘅諗法咯喎，因為佢好中意呢觀察周圍嘅事物嘅。佢開始覺得，啲雨落得咁大，個河流啲水似乎呢越嚟越多，越嚟越急，又越嚟越高喎。於是佢又打開佢嗰個呢工具箱啦。佢呢有啲朋友仔啊，原來時時都喺佢身邊陪住佢嘅，都幫忙佢呢一齊喺度。睇下佢原來攞咗啲工具出嚟，又喺度設計緊一啲嘢咯喎。你估佢設計乜嘢啊？原來佢設計一個呢量度雨水嘅儀器啊！佢開始觀察啲雨落咗落嚟嗰個容量喎。睇下，阿洛拉呢開始，有問題啦，不得了啦！
於是佢就大聲嗌啦：河狸啊，你哋聽住啊！我發現咗一件事啊！我呢已經用我啲繩呢量度咗我哋個河流啊，同埋我已經統計咗好多數據啊！我亦都觀察咗水流嘅方向。而家呢啲水呢太滿啦，而且呢仲一路喺度變大啊！但係其他啲河狸呢，淨係喺度眨下隻眼，又喺度話：唉，你又嚟啦，落嚟！成日都叫你唔好喺度觀察乜嘢，又攞你嗰啲乜嘢數據啊，你嗰啲咩繩啊、咩量度啊嚟嚇我哋噶啦！哎呀，真係你好煩啊！於是佢哋呢根本就唔理阿洛拉頭先講嘅嘢喎，個個呢就叮噹一聲潛咗入條河嗰度喎。但係阿洛拉話：但係我嘅諗法係冇錯㗎，係真㗎。啲河水而家呢不斷咁上升，我點算呢？佢開始諗翻起爺爺同佢講嘅説話，我要堅持做我應該要做嘅嘢。於是呢，佢吸咗一口氣，於是呢嗱聲同埋佢嗰啲朋友仔呢一齊，好快咁跑去邊啊！佢已經有一個計劃啦，佢就跑去爺爺嗰間舊嘅工具嗰個屋嗰度，嗰度有好多儀器㗎，你睇下。佢即刻呢攞出紙啦，喺度設計啦，喺度畫圖啦，跟住呢又喺度量度啦，跟住呢又喺度解木啊、磨木啊，又擔又抬，搞到成身大汗喎，氣都喘埋，希望我趕得切，我做嘅嘢希望趕得切啦，但係。你睇下，而家啲水呢，砰砰冧，嘩聲咁樣，咕咕聲已經落到好大啦。跟住，一聲，點算啊？我哋有麻煩啦！大家快啲上嚟啦，快啲上嚟啦！原來呢，佢呢真係證明到，佢量度嘅嘢同埋呢，佢發現記錄嘅嘢真係呢係真㗎。羅拉呢已經知道，有災害嚟啦，佢哋要逃跑啊，同埋離開啊。其實將會發生咩事啊？大家諗唔諗到啊？你諗唔諗到會發生咩事呢？邊個姐姐？知啊，我話你知啦，唔知水浸啊，係洪水嚟啊！你睇下，洪水係一聲咁就突然山洪爆發咁嚟噶，啲河狸呢，本來喺條河嗰度喺度嚼緊咬緊啲木噶嘛，但係當啲水一衝到嚟嘅時候，佢哋呢都大聲尖叫，哎呀，救命啊！原來阿洛拉講得冇錯㗎，啲水流真係又大又急啊！大家快啲找緊嗰啲樹啦！點解啊？點算啊？我哋會衝去邊啊？我哋唔知會衝去邊啊？點算啊？咦？但係好似有啲嘢喎，有啲嘢衝緊嚟喎，咩事啊？咦？大家見唔見到啊？好似有一隻船咁嘅物體喎。而上面呢，正正就有阿洛拉啊！阿洛拉就大聲嗌啦：唔使驚，我會呢幫你哋浮翻上嚟㗎。你呢？我而家整一條呢繩嘅梯俾你哋快啲呢沿住條繩梯爬上嚟啦！於是呢啲小動物同埋其他啲河狸呢，就一隻一隻咁樣呢，向住阿洛拉做呢一隻嘅船呢爬過去咯喎。跟住，你睇下，佢哋呢上咗岸，上一隻船嗰啲呢，
就攞嗰啲槳咧幫手喺度一路爬嗰隻船喎，又咧幫手用個大嘅網咧將一啲動物咧撈上嗰隻船度。哇！你睇下洛拉救咗好多河狸同埋唔同嘅動物啊！佢哋咧雖然都濕晒身，但係佢哋一齊喺隻船嗰度，似乎好安全喎。但係哇！啲洪水亦都好犀利㗎，有時咧衝到佢哋又全部咚一聲又跌晒落水咯喎。但唔使驚，好彩啊！洛拉咧預備咗好多嘅網啦，又將佢哋撈翻上去喎，咁所以咧佢哋都安全啊！終於嚟睇下，佢哋隻船去到呢一個岸邊嗰度啦，慢慢就停落嚟。啲動物啦，同埋其他嘅河狸咧都可以咧平安咁樣上咗岸，大家咧拍晒手喎！哇！洛拉咧真係好叻啊！我哋為佢歡呼，洛拉好嘢，洛拉好嘢，洛拉好嘢。我哋而家明白啦，原來咧洛拉時時思考，時時咧做咁多嘢，佢真係好有建設性㗎。原來佢真係好叻啊！喺呢個時候，佢哋一齊喺度。喺個岸邊嗰度等啲洪水退去咯喎，跟住夜晚嚟臨啦，爺爺都同洛拉講，冇錯啊！你睇下天上係好多好多嘅星，而每一兩閃亮嘅星呢，就好似我哋每一隻動物或者我哋嘅人一樣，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一啲獨特嘅性格或者獨特嘅優點嘅，只要我哋利用我哋嘅優點，做一啲咧我哋認為啱嘅嘢，我哋咧都可以幫到呢個世界，可以照亮呢個世界嘅喎。雖然有時咧我哋俾人睇我哋好似同其他人有啲唔一樣，但係只要做嘅嘢係啱嘅，咁都係好好噶。於是洛拉就話啦，爺爺，我明白啦，我亦會繼續咁樣落去㗎。洛拉好開心啊！你睇下，佢真係堅持啊！佢做咗一間乜嘢啊？屋仔，樹屋哇！好靚嘅樹屋啊！其實佢唔係俾自己住㗎喎，佢係咧俾佢啲好朋友仔可以時時咧喺裡面一齊玩。你話幾開心呢？所以我哋記住啊，我哋好好利用我哋嘅優點，做我哋一啲咧認為啱嘅事，同埋對人有幫助、有益處嘅事。咁我哋咧就唔好俾其他人影響我哋嘅諗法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個故事啦。我而家將時間交翻俾 Pingo 姐姐啦。哇！好多謝咧棉花糖姨姨為我哋分享呢本最忙碌嘅河狸嘅故事喎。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將呢隻河狸啦，係啦，咁啊大家有印象咧，其實佢就整咗隻好大嘅船咧，就拯救咗呢各位嘅河狸喎。而今日我哋嘅畫作啦，咁我哋就將咧呢隻河狸嘅船啦，係啦，咁啊將佢畫出嚟，係啦，咁啊我哋都準備咗個 ABC 嘅形板，咁啊大家咧可以下載咗再編佢出嚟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啊就將佢啦，咁擺埋一邊，係啦，咁而我哋今日嘅畫作啦，咁我哋就會畫一張方形嘅畫紙嘅，係啦，咁我陣間咧都會將個顏色嘅數字啦，係啦，咁我用櫻花牌啦都會寫喺度，咁如果大家咧跟唔切嘅話咧，咁啊可以睇翻呢個顏色列表，係啦，咁啊如果大家都 OK 嘅話咧，我哋就會開始我哋今日嘅畫作嘅啦。係啦，咁啊一開始嘅時候啦，咁啊我哋咧就需要去做咗呢一個嘅天空同埋個背景先啦。咁啊天空背景咧，我哋可以攞一個嘅形板 A， 係啦，形板 A， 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攞呢個形板 A 啦，咁啊先擺一擺喺下方嘅位置。係啦，咁我哋嘅船啦，咁啊大概就喺呢個位啦。係啦，咁你發覺咧會俾個海咧遮住咗少少嘅。係啦，咁我就會將呢個海啦，咁啊擺落去下方嘅位置。係啦，咁啊擺好咗之後，係啦，擺好咗之後，係啦，咁我哋咧就將下邊呢個海浪嘅形板，咁啊將佢咧攞膠紙去固一固頂，嗱可以自己再就一就啲位嘅。係
係啦，咁我哋先咧將呢個形板 A 下邊海浪嘅位置咧，將佢擺落嚟喎。係啦，咁啊將呢個形板 A 下邊海浪嘅位置擺落嚟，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攞呢一個嘅船啦，咁啊再遮一遮，因為大家可以做少啲擦白嘅部分。咁我哋攞翻個形板 B 個船身，係啦個船身嘅部分。係啦，咁啊就擺咧，可能呢個海浪嘅位置啦。係啦，咁啊海浪嘅位置，咁啊先咧預一預形板 B 嘅位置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啊就擺呢個嘅海浪。係啦，係啦，咁啊係啦，咁我就會固定咧呢個船嘅部分。係啦，咁啊而家咧我嘅畫紙咧就會先放咗呢個海浪加呢一隻船嘅形板。係啦，呢個海浪同埋呢個船嘅形板。嗱，咁啊，因為咧，我哋咧想將呢一個嘅河狸啦，咁啊最後成功咧拯救大家嘅嗰個感覺畫出嚟啦，咁所以咧呢個天空啦，咁我哋咧就會好似本書後邊一樣啦，係啦，咁啊做一個嘅黃橙色嘅天空，見唔見到啊？係啦，黃橙色嘅天空，係啦，咁啊而咧我哋嘅海浪啦，咁大家都知啦，海浪咁啊嚇，梗係藍色嘅啦。係啦，咁啊嗱，固定好咗之後咧，咁我哋會先攞一個嘅001嘅白色嚇，001嘅白色，我哋咧會攞個001嘅白色咧做一個嘅天空嘅底色。我唔記得寫落嚟添，好，我削咗粉先。係啦，001嘅白色，咁我哋咧打一個嘅白色底色。先打一個白色嘅底色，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就會攞個黃色啦，咁我哋就會攞個嘅041嘅米黃色，041嘅米黃色。咁啊呢個041嘅米黃色咧，咁我就會落呢個中間呢個位置嚇，落呢個中間位置係啦。咁啊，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嗰啲粉咧削得比較多咧，成幅畫咧打個米黃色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因為咧其他顏色可以冚到佢嘅。咁但係咧，我而家呢個米黃色咧就會主要落喺中間呢個位置。咁你發覺咧，因為我哋打咗個白色嘅底色啦，咁所以咧再落呢一個米黃色咧，咁你會發覺咧個顏色就會比我哋平時上米黃色係偏淡色嘅喎。好，咁啊，再跟住咧，我哋會喺個左上角嘅位置，係啦，左上角嘅位置咧，我哋會加少少嘅粉紅色，咁我哋咧就會落呢一個嘅028嘅淺粉紅色。嗱，028嘅淺粉紅色，因為方便推色嘅關係啦，我會轉一轉張畫紙。係啦，咁而家變咗喺右下角啦，咁我就喺右下角度推色啦。咁我就由呢個位置啦，打圈圈，然之後咧向左邊推色。
嗱，咁你見到有少少粉粉地色嘅效果嘅，係啦，咁啊，我會建議大家啦，推色嘅時候咧，盡量向埋左邊推啦。咁啊，因為我咧左邊呢個位置我都想見到少少粉紅色，咁啊唔使好似右邊咁多，咁大約少少就可以啦。咁啊，另外咧，我哋會加深啲個粉紅色嘅感覺啦。咁啊，感覺上就好溫暖啦。咁我就會再加個嘅014嘅粉紅色嚇，深色啲嘅粉紅色，014嘅粉紅色。咁呢個014色啦，咁我就會喺右下角呢個角落位置咧。嗱，右下角嘅角落位置啦，咁啊就會上呢一個嘅014色。嗱，咁啊你會發覺咧，咁啊右下角呢個位置嘅粉紅色就會再強烈多啲啦。嗱，咁我哋可以抹下手仔。係啦，咁啊下邊係啦，近海呢個位置，咁我就會想用一個嘅藍色為主，係啦，咁我就會攞呢一個嘅089嘅淺藍色，089嘅淺藍色啦，咁我哋就會近啦呢個海嘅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推呢一個嘅淺藍色，咁一樣咯喎，因為我哋打咗個白色嘅底色啦，咁你發覺咧呢個藍色加咗落去咧都係偏淡色嘅喎。好咁啊，嗱，跟住咧，因為咧，我哋喺面頭呢個位置咧會有隻船啊，係啦，咁喺做船之前啦，咁我想咧攞一個嘅軟擦膠去做一啲光喎，好似嗰啲勝利嘅光咁樣啦，我哋就要拉一啲嘅線，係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就會攞一個嘅軟擦膠，係啦，咁我哋捻一捻咧，係啦，一個蠟筆頭咁嘅 size 啦。係啦，可以扁啲都唔怕嘅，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咁我哋陣間要點樣做咧？我哋喺呢個左上角嘅位置，我哋揾個中間點啦，咁啊由呢個位置向斜咁樣拉，大約咧就拉3至4條到。咁留意翻嘅，每拉一條線啦，我哋都會轉一轉咧呢一個嘅軟擦膠嘅頭啦。咁啊，我哋咧希望咧可以做到成個畫面好似有啲光照耀佢哋，而且好似有成功嘅感覺啦。係啦，咁啊先拉第一條線。咁首先咧，我哋一個蠟筆頭 size 嘅嗰個軟擦膠，咁啊我咧會以呢個左上角呢一個嘅位置啦，咁啊作為一個中間點，咁我就會由呢個左上向下拉，係啦，唔好明顯喎，向下拉，係啦，見到少少光，係啦，再轉一轉向右拉，再轉一轉向右拉，係啦，向下拉，咁你會見到咧，我而家會有幾條光束嘅，係啦，咁啊唔係太過明顯，因為咧我哋打嘅粉咧都有好多層啊。當我哋咧做好咗呢個天空之後咧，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做呢個海浪嘅部分喎。咁海浪嘅部分會點做咧？咁啊，因為如果唔想擦太多白嘅話咧，咁啊海浪嘅部分，應該係先做船嘅部分，我講錯咗，傻咗啲。係啦，我哋應該要先做船嘅部分，係啦，因為做船咧架船咧俾個海浪遮住咗啊。係啦，咁我哋咧先攞翻個營板 B 啦，擺翻喺咧船嘅位置。咁啊，然之後咧，我哋會攞個膠紙去固定咧呢一隻嘅船，係啦。咁我哋咧做完呢隻嘅船啦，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會再係啦，咁啊嗱，我哋咧先擺好即呢個船嘅營板先啦。咁啊，因為咧呢一個嘅船咧涉及幾個層次啊，因為咧呢度有支旗啦，呢個有個船身啦，呢度有海浪，但係咧原來船上面咧仲有我哋嘅河狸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嘅次序咧會先做咗我哋呢一個船嘅旗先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嘅河狸，即係呢個主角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會做呢個嘅船身。咁啊最後咧我哋就會做呢個海浪，係啦。咁啊次序咧係啦，咁啊因為係要一層一層。最底嗰層擺喺後邊啦，咁啊同埋要先做啦，咁所以我哋咧先做咗呢一個嘅船上面嘅嗰支旗先，係啦，咁啊呢支旗我哋咧擺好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攞呢一個嘅擦膠，將呢個旗啦，咁啊先做一個嘅擦板。係啦，咁啊，如果咧大家擺個營板啦，咁啊無論隻船啦或者支旗啦，喺個畫出面咁點算咧？其實冇所謂嘅，
係啦，冇所謂嘅，最緊要咧個主蓋個河狸，你個河狸唔好走出界就可以㗎啦。係啦，咁我哋先咧擦一擦咧嗰個嘅船嗰支旗咧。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攞一個嘅001嘅白色。嗱，咁我哋咧就會上一個001嘅白色啦，幫呢個旗咧打一個嘅白色嘅底色。咁呢一支旗咧咁啊飄緊嘅喎，咁啊所以咧都會有少少嘅陰影。咁我哋咧就會攞個121嘅淺紫色。咁啊呢個嘅淺紫色啦，咁我哋咧就會落喺呢一個旗嘅左手邊。係啦，咁啊我哋咧就好似做到個陰影俾佢咁啦。係啦，咁啊我哋淨喺左手邊落啫。咁樣。係啦，咁啊，當我哋咧做好呢支旗啦，咁啊啲細節位咧，我哋攞木顏色筆做。頭先講啦，我哋第二個次序咧就係做河狸。咁河狸點樣做咧？先拎走一個嘅營板 B。係啦，嗱呢隻船咧唔好拎走嚇，呢隻船唔好拎走，因為呢隻船咧係啦，咁啊幫助大家咧遮住個河狸嘅部分嘅喎。係啦，咁啊我哋咧隻船擺翻落嚟先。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攞我哋隻河狸。係啦，咁啊我哋就會攞一個嘅營板 C 啦。係啦，咁啊，我哋咧呢個營板 C 嘅話咧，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擺喺呢一個嘅嗱，我要呢個框嚇，我要營板 C 呢個框，我就咧將呢個河狸就會擺上呢個船上邊，係啦，因為咧佢而家係企喺個船上邊啦，咁啊指揮住咧呢一個嘅船嘅嗰個嘅航行啦，係啦。我啱先又發覺我又漏咗啲嘢啦，係啦，我哋攞翻個營板 A 先，係啦，咁啊，因為咧呢一個嘅旗仔咧仲有支棍啊，係啦，咁我哋咧就會攞一個營板 A 見唔見到啊？呢度有支棍，我哋做埋支棍先啦，因為我驚大家河狸咧如果唔做得緊河狸，大家擺位會歪咗啊。係啦，嗱呢個見唔見到？呢度有個營板 A， 咁呢個係個船嘅棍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放喺旗仔嘅左手邊，係啦，望唔望到嗱？我而家呢張紙透明啦，咁啊呢個係旗仔啦，咁啊拍喺旗仔嘅左手邊，係啦，佢唔係黐住支旗嘅，因為支旗咧會有條繩綁住佢，咁條繩咧我哋會攞木顏色筆畫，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就褪咗少少嚇，支棍褪咗少少，係啦，因為咧陣間我哋個河狸咧就會企呢個位置嘅，咁我驚大家咧擺河狸嘅時候啦，有機會咧會遮到嗰支棍啊，咁啊不如先做咗呢支嘅呢個船嘅嗰支棍先，係啦，咁啊呢一支棍啦，咁啊因為咧佢比較深色啦，所以就唔需要做一個嘅插白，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應該係支竿啦應該話。係啦，呢支嘅船竿啦，我哋就會攞個147嘅啡色，係啦，咁啊直接削粉擺上去就推色就可以啦。係啦，147嘅啡色。142嘅深啡色，咁呢個142嘅深啡色咧，我哋就會偏左手邊嘅方向咧，同埋底嘅方向咧，係啦，咁啊去做一個推色，嗱偏左手邊去推色。咁啊可以等一等啲粉，係啦，咁啊做好咗先，我哋再做呢個河狸嚇，係啦，咁啊因為擔心大家可能擺位嘅時候咧，同個旗仔一樣喎，可能會擺高咗或者擺咗，即係擺偏咗，係啦，咁啊所以咧就變咗我哋先做呢個竿先，係啦，跟住咧我哋先至攞翻我哋個河狸，咁啊呢個河狸咧，我大概咧就放喺呢個船頭嘅位置，係啦，船頭呢個位置，咁當然啦，你話咦唔係喎，我咧可唔可以擺佢喺船中間咧？其實都可以嘅，咁啊大家咧跟翻自己喜歡咁就可以嘅啦。係啦，咁我大概咧就會企喺呢個船頭嘅位置啦。咁啊，我企呢個船頭嘅位置啦。咁啊，我擺好咗之後咧，咁我就會攞個膠紙去固定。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先做一個嘅簡單嘅擦白。係啦，擦唔白都唔緊要，因為陣間河狸嗰隻顏色比較深色啊。
咁啊嗱，先擦白呢一個嘅河狸嘅顏色先。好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就會上河狸嘅顏色啦。咁啊，呢個嘅河狸咧個頭上面咧戴住頂工程帽嘅喎。咁呢頂嘅工程帽啦，我哋咧就會用一個黃色為主。咁我就會攞一個089嘅048嘅黃色嚇，048嘅黃色係啦。咁啊048嘅黃色咧，咁我哋就會喺佢帽仔嘅位置係啦。咁我哋唔使攞營板遮啦，喺帽仔嘅位置。咁啊，我哋咧就直接去推一個嘅黃色。唔使攞營板遮住啦，因為咧我哋咧就上咗帽嘅顏色之後啦，咁我哋就會將呢個係啦，見到個營板上面有頂帽仔啊，係啦，幫我將呢頂帽仔咧剪落嚟，然之後咧再黐翻落去喎。咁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專心啲去做河狸嘅顏色啦。見到嗱，咁啊先遮一遮咧河狸嗰個嘅帽仔啦。咁呢隻嘅小河狸啦，咁啊佢咧就係以啡色、黑色為主啦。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哋都係以一個嘅啡色、黑色、常色為主。咁首先咧，我哋就會攞一個嘅054嘅一個淺啡色嚇，054嘅淺啡色。咁呢個淺啡色嘅話咧，咁啊呢個就係河狸嘅顏色啦。咁我哋咧會成隻河狸仔咁啊上呢個嘅淺啡色。係啦，咁啊尾巴嗰度都可以輕輕咁啊加呢個淺啡色，因為佢條尾黑色啊，係啦，佢條尾黑色啊，所以咧我哋輕輕幫佢推個淺啡色就可以啦，唔使話好實色嘅，因為黑色就會遮晒㗎啦。好，咁啊先咧上咗一個嘅054嘅淺啡色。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攞呢一個嘅深色啲啦，咁我哋就會攞呢一個嘅144啊，係啦，144嘅深啡色，係啦，144嘅深啡色。好啦，咁啊呢個144色點樣上咧？咁首先咧，你見唔見到咧呢個嘅河狸仔係啦，河狸仔咧右手邊有啲手腳嘅啊，係啦，咁啊幫我咧將呢隻右手邊嘅手仔同埋個腳仔剪走佢嚇，右手邊嘅手仔同埋腳仔都要剪走佢，唔要嘅係啦，唔要嘅，係啊，剪走佢先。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呢一個嘅河狸又可以擺翻落去，見到係啦，咁啊輕輕攞膠紙固定，咁啊佢右手邊嘅手仔啦，同埋腳仔咧，我哋就會攞個144色嚇，144色咧，咁啊將佢咧去上一個嘅深啡色嘅顏色。係啦，咁啊右手邊嘅手仔咧，腳仔上好咗咯喎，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河狸嘅身體又拎一拎落嚟。咁啊呢個144色咧，係啦144色啦，咁啊點樣着咧？咁啊首先我咧會轉一轉張畫紙，因為咧我要先上咗個河狸顏色。咁啊144色咧，我就會喺個帽仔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啊邊呢個位置啦 pat 呢個位置啦。咁啊，我哋咧就會頭先有落粉嘅位置，咁樣推一推呢一個嘅144嘅顏色，係啦，推到去邊度咧？嗱，見唔見頭殼頂呢個位置，推晒成個嘅頭殼嘅邊邊啦。咁然之後咧，左邊嘅身體係啦，咁啊，因為頭先我方便推色，我轉一轉張畫紙啦，而家轉翻正面俾大家望下個推色範圍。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喺左手邊係啦，沿住佢個身體係啦，沿住個身體係啦，咁我哋咧再去推色。嗱，輕輕咧就會見到咧佢有個身體嘅顏色啦，同埋毛髮嘅顏色。咁啊，跟住落嚟咧，咁啊大家都會望到啦，呢個河狸仔啦，係啦，左手邊咧係啦有個手仔同埋腳仔嘅部分，係啦，咁啊幫我咧跟住呢條線，係啦，咁啊剪一剪呢個嘅腳仔啦，同埋個手仔。
咁啊，佢個手仔咧，啲手指咧其實黑色嚟㗎，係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啲細節啦，嗰啲手指咁細咧，我哋就唔會用型板整啦，我哋陣間咧就會攞木顏色筆去畫。嗱，我哋先咧將呢個河狸係啦，跟住左邊嘅線咧，我哋 cut 一 cut 佢個手仔同埋個身體嘅部分，係啦，咁樣樣嚇，見到咁樣 cut 出嚟係嗰隻手仔可以舉得起嘅，咁啊，然之後咧型板可以擺翻落去，係啦，咁啊我攞個膠紙咧就黐一黐咧佢個嘴巴嗰個位置啦。係啦，咁啊左邊手仔同腳仔嘅位置咧，我就會向上揭嚇，留意下，我會向上揭，見唔見到？係啦，咁啊嗱，講多次嚇，我咧呢個型板擺咗落去之後咧，鼻仔嘅位置咧，我就會攞個膠紙去固定，然之後咧佢個手仔同埋腳仔嘅位置，我會向上揭，係啦，我會向上揭，手仔同埋腳仔嘅位144嘅深啡色嚇，144嘅深啡色，咁啊我哋咧就會喺呢個嘅手仔咧。係啦，咁啊個位置啦，咁啊推呢一個嘅深啡色，同埋腳仔呢個位置嚇，佢特別深色喎，因為我哋要呢個深色咧突出佢隻手同腳嘅位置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會加呢個144嘅深啡色。嗱，咁啊加咗落去咧，嗱俾大家望一望，你係咪咁樣就會望到隻手同埋腳嘅部分啊？係啦，咁就會清楚啲啦。好，咁啊尾巴嘅部分喎，咁尾巴嘅部分咧喺呢邊，係啦，咁呢個尾巴咧係一條黑色嘅尾巴，咁但係咧如果純黑色嘅話咧又好似冇咁靚，係啦，咁同樣啦，我都會攞翻個144色，咁啊幫成條尾咧打個嘅深啡色嘅底色先嚇，係啦，咁呢條尾巴係啦，咁我會再加一個嘅深啡色，係啦，作為一個嘅底色。咁啊就唔好純黑啦，咁啊因為純黑咧睇上去咧，咁啊就會好似啲層次啊爭啲啦，係啦，咁我哋咧加個深啡色，然之後咧我哋先會加個010嘅黑色，係啦，隻手仔污糟啲啦，010嘅黑色，係啦，咁啊010嘅黑色啦，咁我會喺個尾巴下方呢個位置，係啦，咁啊呢個黑色我會喺個尾巴下方呢個位置。係啦，咁去加結，咁啊首先咧，我就會由下方慢慢向上推色，係啦，咁啊所以咧睇上去個尾巴就唔係一個純黑色啦，咁而係咧有少少漸變嘅黑，係啦，因為我打咗個深啡色嘅底色啊，而我由下方咧向上推啦，咁所以下邊咧會偏黑啲，係啦，咁啊嗱你推色嘅時候小心喎，因為呢個嘅型板咧係啦，咁啊個尖尖位啦個細咧佢比較細張啊，所以咧如果太大力咧有機會啲黑色粉咧會整到落個畫紙度會唔靚嘅喎，嗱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型板絲可以拎走，咁啊大概咧出嚟嘅效果你就會見到個小河狸嘅嗰個影影就會喺呢度啦，係啦，咁啊先定一定啲粉粉。係啦，咁啊你會見到咧嗰隻嘅小河狸就會出咗嚟啦。好啦，咁啊，只要做咗呢個嘅河狸啦，頭先我哋嘅次序啦，就係先做呢一個嘅帆啦，係啦，頭先叫咗旗添，係啦，先做咗個帆啦，再做呢個河狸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係做船咯喎，咁啊船嘅話咧，我哋又要攞翻個型板 B 啦嚇，係啦，咁啊先做船，再做海浪，咁啊型板 B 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放落去你哋嘅畫紙度咯喎，係啦，咁啊呢個嘅船身咧拎一拎開，係啦。唔好掉啊嚇，因為你見到上面有好多唔同嘅線，咁呢啲線咧亦都係我哋等間做船嘅每一個嘅裝，即係每一層嘅嗰個嘅顏色啦。係啦，咁啊嗱，黐好呢個型板 B 之後，先做一個嘅清潔。咁啊，尤其咧近河狸呢個位置咧，個深啡色咧有機會令到個船咧有少少污糟，咁啊，所以咧我就會攞個擦膠做一個嘅擦壓嘅清潔啦。咁呢個船身啦，咁就以一個嘅紅色為主嘅，咁咧佢頂嘅位置啦，又會有啲嘅白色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先做咗個白色啦，咁啊先至再做呢個紅色，好啦，咁啊呢一個嘅白色嘅部分係啦，咁啊首先咧同樣地咧，我哋會攞個001嘅白色，係啦，咁啊我哋咧001嘅白色咧幫呢個船身咧打一個嘅白色底色。先打個白色嘅底色，好啦，咁啊跟住咧，你會見到呢個船咧，咁啊有幾條線嘅，幫
幫我咧跟上面呢個嘅線係啦，咁你見到上面有3個長方形嘅，下面呢條線係啦，咁我哋咧將佢剪一剪落嚟，係啦，咁啊唔好掉下，唔好掉。係啦，咁我哋將個船身係啦，咁啊跟住咧嗰個嘅環啦，嗰條環線啦，係啦，唔好剪直線，係啦，咁啊而家記得將個船身上半部分呢一個係啦，剪一剪落嚟，咁啊唔好掉下擺埋一邊，然之後咧呢個嘅船身又黐翻落去，船身就要黐翻落去。咁我呢一個嘅船身啦，上邊呢個部分咧，其實係一個嘅白色一塊白板咧，攞啲釘啊釘住佢咧，係啦。咁但係白板咧純白色咧，又睇唔出個立體感啊。咁所以咧變咗我哋就會加少少嘅顏色咧，令佢睇上去咧立體啲。咁我就會加個121嘅淺紫色嚇，121嘅淺紫色。咁呢個121嘅淺紫色啦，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個係啦上半部分係啦即係上半部分呢一個剪走嘅形板，近呢個嘅形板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會落呢一個嘅121嘅淺紫色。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喺底呢個位置啦，左右推色，咁啊加強翻咧嗰個塊木板咧，白色木板嘅嗰個立體感。係啦，咁啊，我哋咧令到嗰塊木板啦，咁啊有少少淺紫色嘅效果。係啦，畫完之後咧，輕輕掃一掃走啲粉都可以嘅，因為佢本身淡色，所以掃走係唔怕嘅。咁啊，跟住落嚟咧，咁啊將下半部分嘅船身咧拎走。頭先我咪話咧，呢一個剪落嚟嘅唔好掉嘅。係啦，咁我哋咧又將佢固定喺我哋嘅船上邊。係啦，咁啊呢個嘅形板啦，係啦，呢幅畫嘅形板咧會比較多少少啊。係啦，咁所以畫嘅時候咧，可能就會花少少嘅時間啦。係啦，咁啊而下半部分係啦，下半部分嗰個船咧，嗰個船身嘅部分咧，我就會以紅色為主嚇，紅色為主。咁首先咧，我哋會落一個嘅019嘅紅色，係啦，019嘅紅色。係啦，咁啊019嘅紅色啦，咁我哋咧就會打一個嘅紅色嘅底色。咁呢個船咧，其實就係以呢個紅色比較多啦，即係搶眼啲啦。咁但係其實咧，佢個構造咧下半部分咧都有個深色嘅部分嘅。係啦，咁我哋先做好咗呢個紅色先。嗱，019嘅紅色。啦，咁啊，盡量打得實色啲啦。咁啊，再跟住咧022嘅深紅色。咁啊，呢個022嘅深紅色啦，咁我哋幫隻船咧做得立體啲。咁我哋咧偏向左手邊呢個方向，偏向左手邊呢個方向啦，同埋呢一個嘅上面形板下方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咧再去推少少嘅022嘅深紅色。嗱，咁你見到我隻船而家係好深色啦。好啦，咁啊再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船啦。咁你見到呢個船身咧仲有條線嘅喎，幫我將佢剪落嚟。係啦，咁啊上面嗰個咧要留一留低。剪咗落嚟之後咧，上面嗰個形板係啦，咁啊呢個船身上邊嘅形板咧又要固定翻咧呢個畫紙度喎。係啦，咁啊，因為呢一個嘅船啦，唔單止白色、紅色啦，佢都有少少深色嘅部分。係啦，咁啊深色嘅部分，咁啊佢個深色部分咧，其實係一隻黑色嚟嘅。係啦，咁啊我哋咧就唔好做黑色啦，因為驚大家隻手仔污糟。咁我哋咧不如做一個嘅深啡色啊。咁我哋咧就會攞一個142嘅深啡色。
嗱142嘅深啡色，咁呢個深啡色咧，咁我哋唔使擦白㗎啦，因為佢比較深色，咁我哋咧就會直接落喺呢個在下半部分嘅船身度。咁啊，盡量上得實色啲啊！咁啊，如果上第一次唔夠深色嘅，你上第二次就會好深色嘅啦。係啦，咁啊，除咗142色之外啦，咁我再會加多個深色，係啦，因為要呼應翻頭先上面紅色咧，都會有個深色啊、淺色嘅部分。係啦，咁我就會攞個113嘅深藍色嚇，113嘅深藍色。咁呢個深藍色咧，咁我就會落喺呢一個左手邊嘅方向咧。係啦，左手邊嘅方向，咁啊唔係好多嘅位置啦。係啦，咁啊左手邊嘅方向，我再推一推呢一個嘅113嘅深藍色。係啦，咁你發覺咧，咁啊推咗之後咧，個啡色咧，咁我會再更加深色啦。嗱，咁啊大概就係咁樣樣啦。嗱，咁啊做好咗之後，咁啊型板 B 要拎走，咁啊燉一燉粉，做一個嘅簡單嘅清潔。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畫呢一個嘅海浪嘅部分。咁咧船嘅細節部分啦，咁我哋陣間攞木顏色筆做畫就可以噶啦。嗱，咁啊見到個船身，好啦，咁啊再跟住落嚟咧，我哋開始要做呢一個嘅海浪嘅部分啦。咁我估計咧，因為頭先係做完啲深色啦，我哋幅畫咧應該都偏污糟嘅，係啦，咁啊所以先要啲時間啦，大家先做一個嘅清潔。係啦，咁啊呢一個嘅海浪啦，咁我哋就會用翻個型板 A 去做嘅。係啦，咁啊型板 A 就係呢個海浪嘅部分。係啦，咁啊我哋咧可以先將呢個 A 嘅型板放喺你張畫紙度先。係啦，型板 A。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啊佢本身海浪嘅部分咧，亦都可以拎走。係啦，咁啊膠紙固定型板 A。係啦，咁啊你會發覺哇好多粉啊，係啦，咁啊先就做個清潔。嗱，掃一掃張畫紙，咁啊應該咧污糟嘅個海浪呢個位置，咁啊所以咧就變咗咧，咁啊大家就需要攞擦膠做一個嘅擦白啦。好啦，咁啊呢一個海浪嘅部分係啦，海浪嘅部分啦，係啦，咁啊就以藍色為主嘅，咁啊呢個藍色啦，咁啊我哋咧就會以一個嘅幾隻藍色去做啦。咁啊首先咧係啦，咁啊海浪，我哋會攞呢一個嘅106嘅藍色嚇，106嘅藍色。係啦，咁我哋咧就會海浪嘅下半部分啦，係啦，咁我哋就會削呢一個嘅106色，咁啊呢個位置咧，因為佢偏白色啊，所以咧我就唔會特別去加顏色住嘅，咁我就會喺下邊呢個位置。咁我哋咧推色嘅時候咧，左右推，係啦，最好就唔好搞到好勻循喎，因為咧我陣間會加多幾隻色，令到佢睇上去唔勻循嘅喎，係啦，所以唔好搞到好勻循喎。咁啊總之左右推，唔勻循就啱嘅啦嚇，啲水唔使咁勻循嘅，係啦，唔勻循就啱嘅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106咗之後啦，咁我哋就108色。係啦，唔好咁勻循啊！我哋咧隨意有落粉嘅位置推色就可以啦。咁108色，咁我又係隨意揾呢個位置去落咧。
我見到嗱，隨意下，然之後咧有落粉嘅位置，我哋手指咧左右推色，係啦，咁啊一樣啦，唔使好勻循嘅，係啦，有粉嘅位置去推色就可以啦。係啦，咁啊陣間先執呢個頭嘅部分嚇，我哋先做咗啲顏色先，係啦，咁你見到我而家都係上色唔係好勻循咧。好啦，咁啊再繼續咯喎，咁我哋咧就會上個111嘅藍色啦，咁啊一樣啦，咁啊隨意落係啦，咁啊又係有粉嘅位置就推色啦，咁啊最好就唔好太勻循喎。左右推色。嗱，咁你見到咧？而家啲顏色就唔好勻循啦個海浪，嗱之後咧我哋再加個105嘅深藍色，咁呢個深藍色咧咁就唔係叫隨意落啦，咁我哋咧偏向底呢個位置，嗱首先係左邊嘅角落位置啦，底嘅位置啦，右邊嘅角落位置上就可以啦，咁啊有落粉嘅位置咧，咁啊角落位置可以加深色啲，咁啊然之後底位置咧就輕輕推一推，咁啊右下角位置係啦，咁啊弧形咁推。係啦，咁你發覺咧，而家呢個海浪咧，係啦，咁啊更加個顏色層次又再多啲啦。好，咁啊海浪咧呢一個嘅頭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就會想做一個偏白色為主啦，咁所以咧就變咗我需要咧攞個原擦膠，係啦，咁啊攞個原擦膠，係啦，咁啊大家咧嗱喺呢個位置啊，喺呢個位置，咁我哋咧攞個原擦膠喺呢度輕輕推一推。唔使話完全擦白嘅，因為咧海浪本身係咁嘅樣，有啲水嘅啦，係啦，咁啊輕輕推一推，係啦，咁啊推完之後咧，咁我哋再加個嘅001嘅白色，咁我哋咧白色咧就會喺呢一個係啦，呢個下方呢個位置啦，咁啊加少少白色，然之後咧向上去推色就可以啦，係啦，咁啊一樣啦，因為咧呢一個嘅海浪咧，咁我就唔係諗住做得好卡通咧，好明顯見到嗰邊係白色嘅，我只係輕輕有白色就可以啦。咁啊做好咗呢個之後咧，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嘅形板又拎走。好，咁啊，我哋未完嘅，係啦，咁我哋再做多少少咧嗰個海浪嘅效果，係啦，咁啊海浪效果咧，咁啊如果大家有個幼擦膠筆啦，可以準備個幼擦膠筆出嚟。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冇幼擦膠筆咧，其實普通擦膠筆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哋咧先準備一支嘅擦膠筆啦，係啦，幼擦膠筆或者普通擦膠筆都可以嘅，係啦。係啦，咁啊會點樣做咧？係啦，咁我哋咧就會攞支幼嘅擦膠筆咧畫一啲嘅海浪嘅線喎。係啦，咁啊咁樣輕輕，嗱我哋跟住咧呢個海浪，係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輕輕加啲線，咁就已經可以嘅啦，見唔見到？係啦，咁啊如果咧大家呢個部分咧都做好咗之後啦，咁啊我哋咧再攞個嘅燒字板。係啦，燒字板係啦，咁我哋咧會用燒字板嘅原型，係啦，燒字板嘅原型，咁啊做啲咩咧？咁我哋咧就會喺海浪嘅附近啦，係啦，即係海浪，總之海浪嘅附近或者個海浪入邊啦，咁我哋擦一啲嘅小圓點，係啦，咁啊做一個嘅海浪嘅彈出嚟嗰啲嘅水珠嘅效果啦。啦，咁啊攞支嘅擦膠筆去擦就可以啦。嗱，見到係啦，咁啊擦一啲嘅小海浪咧，係啦，咁你發覺幅畫作咧，咁啊再豐富多啲嘅。係啦，咁啊擦完小海浪之後啦，咁啊如果咧你想好似仲有啲朦朧美咧，咁啊可以用一個大嘅圓圈，同埋攞個圓擦膠，係啦，咁啊我哋咧都輕輕印一啲嘅透明波波。好啦，咁啊只要咧做好咗波波海浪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攞去噴膠啦。好，噴好膠之後咧，我哋就會準備木顏色筆啦喎嚇。咁啊木顏色筆咧就開始畫一啲嘅細節嘅部分。好啦，咁我將個畫作鬆近啲先。
係啦，咁我會準備一支嘅黑色，咁我哋就會黑色去畫。咁啊，我哋咧先會攞支嘅黑色嘅木顏色筆啦。咁啊，黑色嘅木顏色筆咧，我哋先畫咗咧呢一個嘅船部分。係啦，咁我哋輕輕幫呢隻船咧去勾一勾個線。係啦，咁啊攞張紙遮隻手先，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呢度係啦，咁啊輕輕勾一勾個船嘅模樣啦。呢層一層層嘅板啦，係啦，咁啊呢個咧係啦，我放翻正中啲先。呢個板呢個位置咧，咁我哋輕輕畫條線上去，係啦，咁啊呢度咧因為係木頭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畫一啲嘅橫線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輕輕畫一啲嘅橫線，睇上去咧有啲木板嘅感覺。整幾粒釘先，呢度一粒釘、兩粒釘、三粒釘、四粒釘。你釘咧畫幾粒圓圈咁樣就可以嘅啦。係啦，咁啊再畫埋呢個嘅船身。係啦，咁啊呢個紅色呢度咧，咁啊呢度你又加條線。呢個深啡色咧加咗落去唔好角。係啦，咁啊呢度咧又加翻條線嚇，如果梗係睇到嘅話。咁啊呢一個嘅紅色嘅呢個部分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攞個深紅色嚇，深紅色咧我哋又係畫少少嘅線啦，做嗰個嘅船嘅質感啦。咁啊呢一個嘅深紅色咧，我哋直接畫一條嘅直線咁樣一條條就可以啦。係啦，少少係啦，唔使睇得好清楚嘅，係啦，咁樣有就可以啦。係啦，咁啊，最跟住咧，我哋就開始畫呢一個嘅河狸喎。河狸我哋照攞翻支嘅黑色嘅木顏色筆啦，咁我哋就畫河狸嘅模樣。係啦，咁啊呢隻嘅小河狸啦，咁啊我哋咧係首先咧幫佢勾個耳仔。係啦，咁呢度好多毛嘅喎，咁啊所以呢度咧去畫一啲線代替個耳仔。係啦，畫啲毛毛線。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呢度一樣啦，佢好多毛毛嘅喎，咁我哋咧唔係勾線啦，咁我哋就畫啲毛毛俾佢。見到啦，呢個身體我哋輕輕掃一啲嘅毛毛，係啦，唔使勾線嘅。嗱，左手邊係唔使勾線嘅，係啦。咁啊手仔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因為要明顯啲睇到隻手，咁啊勾線啦。咁啊大髀位都係啦，係啦。咁啊呢個嘅手仔係啦，佢有5隻手指，咁啊1、2、3、4、5，直接咧畫5個嘅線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呢隻手仔咧向下掃，係啦，黑黑地色向下掃，見唔見到？係啦，咁啊就會有5隻嘅手指仔。係啦，咁呢邊一樣咯喎，咁啊，我哋咧右手邊先勾一勾個線啦，咁啊呢個肚腩咧個光滑啲，咁所以可以咧直接去畫線，咁啊腳仔咧輕輕掃少少嘅毛毛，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手仔勾一勾線，咁一樣咯，5隻手指仔，1、2、3、4、5，係啦，咁啊畫5條嘅線，咁啊做5隻嘅手指仔，然之後咧慢慢黑色向下掃，咁啊黑色嘅手仔好似戴咗個黑色手套一樣咧。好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去勾翻佢個開心嘅面容啦。咁啊，我哋就勾翻啲線啦。係啦，咁啊鼻仔咧係一個倒轉嘅心心，咁啊，所以咧我哋呢邊畫一個倒轉嘅心心就可以做到個鼻仔嘅部分。係啦，咁啊佢呢頂帽啦，咁啊勾一勾線，係啦，咁樣就可以嘅啦。係啦，咁啊，而佢嘅眼仔啦，咁啊眼仔咧係啦，咁啊圓碌碌嘅眼仔，咁啊我哋咧直接咁樣點2個點點豆豉眼就可以啦。咁當然啦，你話咦我中意咧書入邊嗰隻眼仔咧，咁啊其實你畫大啲嘅眼仔就已經比較似啦。好，咁啊嗱，我哋咧搞掂咗咧呢啲毛毛嘅線之後咧，咁我哋畫尾巴啦喎。咁啊尾巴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好似一條條嘅線咁樣，係啦，咁啊畫出去啦。好，咁啊畫好咗之後咧，我哋咧就轉一個嘅深啡色嚇，轉一個嘅深啡色。咁呢個深啡色啦，咁我哋咧就需要咧將佢畫呢一個嘅呢個桿啦，係啦，船桿嘅部分係啦，咁啊勾一勾線。咁呢個船桿木頭做嘅喎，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咧勾完線之後咧畫少少嘅直線，係啦，做嗰個木嘅質感。係啦，咁啊而嗰支旗仔啦，咁我哋可以攞個嘅紫色，係啦，咁啊勾一勾線，
咁啊呢個深啡色啦，咁我哋咧會有條繩咧，咁啊綁住咗呢個旗仔嘅，係啦，旗仔呢度點兩個點，點下左上角同埋右下角，然之後咧自己畫一個嘅線啦，係啦，好似綁住佢咁嘅樣。然後係啦，兩個窿仔，然之後畫兩條線啦，好似綁住支旗仔咁嘅樣。係啦，咁我哋呢個船咧簡單啲嘅，因為本身咧如果跟翻書嘅船咧，咁其實佢會比較複雜啲啦。係啦，咁啊佢呢度再多支棍嘅，咁我唔想做咁多啦。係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係做個海浪嘅部分。係啦，攞翻個藍色啦。係啦，咁啊呢個藍色做咩咧？咁我哋咧攞個淺藍色輕輕勾一勾個海浪就可以嘅啦。嗱，咁我畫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咧仲可以攞支嘅白色嘅 gel pen， 係啦，咁啊呢支白色嘅 gel pen 咧，我哋咧就喺個海浪嘅附近啦，點一啲比較細嘅白色點點，咁啊豐富翻咧嗰啲海浪水花嗰個效果啦。好，咁啊，只要做好咗之後咧，咁我哋今日嘅畫作咧，係啦，咁啊就差唔多噶啦。咁我哋咧完成嘅畫作啦，咁啊大家可以將四邊嘅膠紙搣走。嗱，噔噔，咁我哋今日咧呢幅嘅畫作就已經完成啦。咁而呢幅嘅畫作咧，就係今日棉花糖姨姨揀嘅呢本故事啦，就係最忙碌嘅荷莉。點解荷莉咁忙碌啊？咁啊頭先大家有投入咁去聽故事咧，荷莉本身咧就唔係諗住係做咁複雜嘅嘢，只係咬個木頭嘅啫喎。但係我哋呢個小主角荷莉咧就有啲唔同啦，佢最後咧整咗隻嘅大樹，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完成嘅畫作啦，可以喺右下角簽翻個名，喺左下角咧寫翻今次畫作嘅標題。今次嘅畫作標題咧就係荷莉的大船啦，係啦，咁啊大家就會望住個大船，望住隻荷莉，就會諗起今日棉花糖姨姨分享嘅故事。咁啊大家完成嘅畫作啦，歡迎大家可以喺 Facebook 啦或者 IG 咧 tag 翻我啦，等我同棉花糖姨姨咧都知道大家中意呢個系列嘅畫作。咁啊希望大家喜歡，我哋下次再見，拜拜。I like painting, feel the beat. Colors swirl beneath my feet. Pastel dreams on paper lay. Give it all, take joy today. This is me, I am Pingo.